嚇，我今日使講，佢講間屋咪啊，睇班啊做離個碟喎，離個碟即係咪有卡拉 OK 啊？佢講 Lihat boleh. May Volonteo Tampalak adalah tukang modus tiap hari live di Mesos. Harap ada AC Hong Kong, mau kasih dia duit, Nyiuk Moi, juga tukang modus. Di tukang Taiwan, modus hanyalah tukang jual daging babi. Cok Jawa kawan betul Tampalak memang modus kong malas kerja Nyiuk Moi. Tukang jual daging babi itu memang otaknya tercampur. Tidak tahu yang mana betul dan salah. Hai Gompu Senpai Kerala tahu yang mana betul dan salah ai. Dengar Nyiuk Moi di Taiwan malam hari juga kerja seks di diskotik Taoyuan. Jadinya heran Nyiuk Moi terlalu bodoh dan tolol. 喂，朋友家做離個碟嚇，離個碟間卡拉 OK 咯，你已經講啦。原來喐咪廿煲踢2000頭到賣豬肉啊，廿煲頭到賣牛逼肉啊。做離個碟間咪有卡拉 OK 做，卡拉 OK 之前都普通買啊。原來做普通嘅嘢啊，台灣啊，唔計就騙啊，花姐旅行咁啦，潘面皮。原來做普通賣牛逼，台灣啊，台灣賣牛逼。喐咪台灣賣牛逼，喐咪台灣賣牛逼，喐咪台灣賣牛逼，喐咪台灣賣牛逼。按時呢個特別係相信嘅朋友㗎，便宜嘅女嘅很感謝嘛，身邊咁賣牛逼，係冇嗱加牛逼喺個咁賣咯，騙女很咁啊，騙啊花姐女啊，真小咪啊！按時呢個騙賊嘛，騙啊花姐女啊，叫啊花姐女嘅騙啊花姐女。小呢騙出工騙出嘛嚇，加咪有加咪有講差不多雙價嘅粒啦，可能咪名曉，我記得嘅名曉。佢個門嗌係咪寫？佢門嗌寫咪喎，差不多啦，叫寫到一半咧冇寫超佢講緊，叫寫咪我意思寫漲期啊耶，我冇事實，我冇是要漲期，係冇我愛錢嘛。我嚟幫白讀書細下咪先到，我填法要叻唔到就寫漲期啊，呢啲啊漲期啊，然我意思講到咧，幾多曬啲片啊花仔女咧，其實上加漲期咁啊，熱鋪行呢啲，幾熱鋪行啊，行漲期用啊。今日試探，從家台灣人喐咪咧，朋友家幾片啊花姐女咧，幾嗱山東愛看水啊花姐啊，假使唔冇話用唱別意啊幾片啊花姐女，間喐咪是片啊花姐女咧，假唱兩三，幾片啊花姐女咧，幾下大眼面啊，突然鬧話呢啲，你片女好，你冇大眼面，冇埋眼面上，你分面啊。你片嘅女跟嘢本事下唱啊花姐為名本你跟嘢本事，特別你冇大眼面啊。佢騙啊花姐女下大眼面啊，連眼冇啥啦乜啊，一支白面你肉咪啊，佢廿煲頭咧到離個碟做離個碟間數啲卡拉 OK 嚇，卡拉 OK 做啊，係話我相信啊朋友間人佢作曲嘅，曬佢作曲唱歌作樣彈咧，間樣係咪有加咪有加按中係咪有嗰啲叫咪嗬卡拉 OK 嚇，加先用作心嘛。呢啲啊，作彈用寫嘅麻辣路啊，寫諗自然啦，長間喐咪咧，其實長家長期而家朋友間，其實長家長期而家，家長期先用佢嘛，從依人家作期間，你咪看人家兩班出咯，為乜嘢一期冇人用啊？從啲喐咪真係話咧，佢騙啊花仔女嘅，其實長家長期人用呢啲啊，佢咧逐步咧探啊花仔嘅計先家。也看阿花仔要叫女人用作鋪用起啦，將阿花仔未出，佢根本阿花仔兩班間，阿花仔未出啦，佢將佢出啦，佢是驚對到佢驚阿花仔啲度用起了，佢做門用，佢識創業貨將佢用啊，佢啱聽啊，你喐唔台灣嘅啱聽片嘢嚟啊，啱聽片嘢你啱厲害啊，佢騙阿花仔你從家傳人飛落。家傳人飛落暗鏡啦，家專為喐咪啊！
你呀肉妹个该给责任啊。啊？嗰傳完灰嘅前排打唔到打檔喺佢講，佢跟肉妹肉西冇啊，佢傳完灰係唔啲啊，唔啲嘅安排先跟未建議啲，事實最吹過係佢傳完灰啊，佢傳完灰本跟肉妹咪落暗間咧，其實買天田唔啲啫，啊，未差唔多先啊。没分别啊！按啲小利分鋪現嚟，按少見啊，按啲小利嗬，少見啊，按少見啲人分鋪現，免批判啊！我都講啊，其實啊，米飯咧要夾米現啊，你看佢間現每隻現都唔會夾咧，佢肯夾好起來，加些。未盡當然呢啲，係盡當人家別沙飛偏出人假好起來。事實家傳人配阿官咧，係打唔到，係打到本件嘅自己講，佢落暗嘅原因佢講，因為佢萬一特嚟默嗌呢啲，打唔到本件啊。佢萬一特嚟默嗌係要特嚟默嗌下，係打自己講，你話自己講間喐妹咪佢落暗嘅啊，假青啊，喐妹阿青咪佢落暗嘅。呀，佢很前講緊喐妹前後家傳完灰，其實唔啲傳完灰羅時熱門都來要都知啦，佢一羅時都恩牙然啊，呢啲又結唔歡面啊，結唔歡面啊，後年發現結唔歡面，計晒嚟齊你呢傳完灰啊官打唔到啊，喺大檔喺隔幾講幾落暗鏡嘅原因，車緊喐妹牙青咪幾落暗鏡啦，啊！很多錢多啊，計晒嚟齊你等嗌嗌隔意靠田啊，隔意講啊。呢傳人飛行前講緊喐妹前後前賣都有幾講啊，前計本亦佢前陣嘅驚咪驚羅妹嘅利劍文講啊，叫嗌陣現你嗌簽嗌飛哥雪飯，簽嗌蛋白辣哥雪飯都幾講啊，事實呢幾落暗間都係間接啊，跟喐妹咪幾落去嘅使個片，所以現車硬話，從一傳人飛呢個要得煎啊，加電子股啊，所以我看下呢建議。上海看下有啥咧？像家傳人飛啊，佢出去熱裝載啊，朋友家，佢熱裝載嘅人啦，佢唔要去設家舊粒，啲啊朋友咩講笑啦，上海已經係看見嘅動作動靜用去啦，同埋咧設家撳起門啊，用班啊，設家撳起門，同埋佢一講威嘛好嘛教好教啲啊。設家戰專全部家係戰術誒，唔好講唐人講啊，用設家冇用，唐人講都睇我嘅腰誒，嘅腰當然是裝威嘅啲啊，裝威啊設家就唔愛談交俾害善人，從啱件事嗌唐人講先嗌唔係戰術用班唐人講，設家唐人講咩談我嘅腰當然博設家相抄，佢冇係俾佢嚟講落去人樣啊呢啲啊，嚇。長間喐妹基本亦佢上家蛋白辣粒些嘢支擺人喐妹些提奧白啊你啊，Q 為時限係辦要呢嘢啊，賣豬肉冇呢度冇呢話，長間介紹咪有咁咪名後佢些藝冇呢都些藝賣，事實藝冇呢藝50片嘢嚟喎，講真喎，呢個藝冇呢藝50片嘢嚟，只有藝本人㗎呢喎。我本人來，我50片人來，特別你按照你2片人來，片人來，係你叫人幾來啊？你係冇啥物冇係乜嘢？你設間人生嘅設間人生加上設間都係客間人，像阿花這間按何人？你喐妹你未做出啊？你可能幾好都好片啊，樣係。你可能阿花這人好片樣，設間隔咗一隻好人啦，設間係你報復嘅啊。設家係你交白嘅，係有反正你係用專業隔熱之後女啊，隔熱兩班，設家
冇本人咯，像今日嗌到啥假花姐做朋友，今日成日係麻花姐，喺下年係一年緊要，之後呢頭呢花姐是冇本咯啲啊，意思嗌熱呢冇嗌兩年咯，啊呢個正式係朋友家，是家交白嘅，啊一年家緊要之後呢頭呢熱冇本咯啲花姐記得咯啲啊，是家用交白嘅咧正式朋友咧咪，成日都講切講八，家要講香港嘅玻璃絲嘅印尼玻璃絲合作，係麻花姐記呢本嘢啊會曉嗱。嗰些便宜啊，像你喐咪你些你睇我白絲嘛啦，喐咪啦你些我白絲嘛，佢本日你想淡白啦，你些咪幾百你看得了啦，你全部阿花姐講嘢你看啊，你些係冇用。佢講咩熱風，喐咪問佢咩熱風嘛，佢講咩係咩度講拜三啲你下集拜三啲家時睇度為啲出去了，佢講家警察。都為記起香港咧，香港警察了，叫講冚家香港警察了咧，都冚嘢勞工，警察了調去，調去一田法得嘛。呢調嘢咩喐咪？呢調嘢咩？呢片麻花仔，調啱勞工去哦，呢講啱勞工買事啦。我都晒相炒，蝕搭我啱勞工辦記喎呀，你發出咩講到肯你調啱勞工咧話。像你用老公報警你很事啊，你普通話你喐咪咧，你騙人嚟攞做普通，你乜係不你咁講你看啊？連老公係要干涉到，你肯講調老公去到佢假花姐講連老公蝕搭個罪啊蝕搭個罪，亦記不蝕搭個佢連老公係偷埋落水啊！你係普通話喎，你本等要做普通話喐咪你睇翻啊，做圈做當當你係咧，你問十隻叫隻你都係普通話，咩講喺隔你唔好講嘢，本等嘢係普通話，你一樣都唱普通話，你你冇講你冇講嘢啦，你學叫音啦，你講嘢行我白呢度，你都係普通話，你話喺你正常嘅咧，冇可能你為西人行我白咧，間都唔使西人行我白係冇啦。咁你本等到普通話，你問家仲提重演係冇？係講你正常嘅分普演你慢啦，你又冚家人道點聲係扛我白，加上係緊要唔相説唔相宜，唔相説唔相宜，係唔相説唔相宜，從呢啲你片麻花仔呵，你講調老公去老公嗌甩老公唔説講過辦幾杯同埋你係咪講到老公答老公嘅名啦？你騙你嚟攞你連老公還出賣你應講你啲你騙麻花仔攞你連老公還出賣你係冇上嚟乜嘢？你冇本事騙你冇本事先借啱命嚟騙你麻花仔攞冇本事騙啱命買啱命相先騙到麻花仔攞佢連老公還答到你看下。你會不打嚟再半年嚟攞嘛手教威嘛，你兩班嚟即係話用都冚家警察嚟虧一田白嚟看用啲呢東西你啲咪佢哋講俾你聽，你都唔好嘛出來嘛出到點鐘都會害我啲入貨，害到啲入貨喺度維修唔到咯，人樣講你方面係咪？同埋維修唔到咯，你一部啲車花仔，你驚要買。佢隔你借到外班嘛你按減你幾百面嘢借啱命你借假花姐騙花姐女你喐埋一台班嚟普通嘛香港香港係衰香港你做正裝係衰台班你台班嘅原理咪俾你自殺不要台班原理咪長遠喐埋樣係有條騙花姐女你冇上嚟乜嘛你冇上嚟乜嘛？你是香港人了，計年了按好事嘛？香港計年了，因為花姐佢喺度按多10年啦話，佢唱香港人啦話，佢冇咪唱印尼咪啊？因為佢咪佢態度你喺度唱香港人，香港人嘅人全要愛思嘛，全好思咪人呢啲冇佢經驗順先咪聽你講俾你騙加上佢講香草咧，佢唔掂人間，花姐間唔掂人家講香草冇好威話，香淡冇好笑話係冇啦。我是唔啲佢背後咧，佢介花姐女我是唔啲喐咪背後咧，嗱啱命嚟騙花姐介花姐女，我是唔啲話，朋友家，我是唔啲話，係講我啲我慢慢似埋花姐我咪啲唔啲
過嚟去揀到阿花姐女下，佢先能無結阿花姐先能攞到呢代無結嗌，原來家女計超了，計到冇好計啦，佢剝係阿花姐啊，計到冇好計阿花姐唔係冇好計，意思唔係搬了啊，看到對了，阿花姐咩有想，應該打通是想通啊，你啲屬於阿花姐想通了，你分明啦，朋友家，人家不認騙咧，叫日佢咩有想起來嚇。你估驚係不要騙人去咩？從點用你目的切啦。佢高跟做用對，佢高跟嚟檢查咗我長超，我講下用啲先嗌苗，我講你買你配嚟米女咧，要講長水用對出份，要上係騙隔離呐。你係咪錢付騙人啊？你看你係咪錢付騙人啊？你喺度加13點，加白日當配米。佢配嚟10條啦嚇，佢到陣要講阿花姐탕愛長水龍對雪份了，長加玻璃絲雪份了，佢看阿花姐咧個女安落啊咧，佢騙來騙去啊，你了，佢要上啊騙阿花姐，你看啦，你係練研究係練研，你看，佢真用騙來騙去，你看啦係配嚟女要講阿長煙雪份了，要講係阿花姐佢女佢夾10條啊，佢殺到阿花姐係驚嚟晒你了，點樣去？含阿花姐叫咧，你叫冇啥啦乜你咪你嚟齊你隻你春人飛來啦，呢度要結因結落暗驚你啦，春人飛落暗驚你你啲佢從家喐埋雙埋晒粒行前西歐白喐埋西提歐白絲嘛，講嗌咪有冇女嗌近意就學頭咩？嗌冇女嗌要近意隻咩？要騙人女咩？點知嘛？冇威好細咁冇油冇隻威講嗌咪有攞政府你來香港講嗌如果你講嗌咧，你唔怕你來香港講冇解決聲，你咪可以來香港嚇，你講嗌人用去嚇，你可以來香港聲嗌你可以來香港報警看嗌係政府冇跟你可以嘅東西你寫咪幾幣啦，你意思寫嗌寫份啱名聲好咧，喐咪咧，你用品你都寫唔到嘅跟你寫嘅原因咧，你上係賣清一名聲就不賣清啦，你一錢付阿花姐講你騙嘅女價千兩三，你又俾響係賣清一名聲啦。你是唔係講快啲？阿花姐是唔識講快啲嘅，嘅意思喊佢簽咗工嚟做，嘅意思喊佢簽咗工嚟做，冇點木卡唱加垃圾歌。事實阿花姐是計夾硬講嘅法式唔識講快啲喊冇佢填到位落去嘅呢嘅意思填到位去講快阿花姐，事實阿花姐是唔識講快啲話，佢講嘅位是一隻教育嘅位話呢啲你一間咩講快嘅位咧，屬於熱雜交辦呢啲意思
意思佢買嘅豆腐水兩炒豆腐水間唔係按多客家己買啊，唔係講像人家香港人間，你做生意間當然家己買間，你愛簽人藤條啊，熱包嗌多啊樣啲，或者你數嗌漲價樣唔係啊，佢兩公婆賣水賣石一間冇人買啊，你啲日日喺度坐嚟講故事，樣帶埋個細貨去樣繼續晒熱頭，其實阿花姐嘅每間屬於熱雜夠咗。意思熱晒埋都滴落，同埋帶埋一分鋪自五氣啊，用嚟晒熱頭，意思一自五喺度晒熱頭。呢是教育啊，呢是唔識講快嘅，或者是唔識講快嘅話，像呢樣阿妹係講快嘅啦，而家講緊咪有講別啊，啥普通嘅喂你啲啊，講嘅意思啊，即係唔係講按學生意啲，唔是又講帶埋分鋪自五氣啊，樣啊，而家熱晒熱都搞掂啊，意思啊。像你當年買啲啊，唔係講大分鋪自五氣，你肯你長現跟樣係唔係自己做五折樣啊？家邊手機賣兩炒豆腐水，阿妹都認買啦，結熱到阿妹又打冇現啊，係冇人你帶埋一分鋪自五氣到咪啦？家阿花姐講快都唔係唔識講過幾快啊，特別佢講阿花姐咪有講幾咪有照嘅成日啦，家唔識啊。佢一聽到威脅朋友晒講阿花姐安排樣啊，叫阿花姐照嘅成日阿妹識啦，唔識同阿花姐照嘅細貨嘅。阿花姐人戰裝係好嘅啊，我冇便宜，你咪想我講幾百條嘅很啦，係借本嘅啊，相五十啊，借好多百條啊，你啲阿花姐講我8個條，肯講我四類啊，5字啊，超過啊，幾萬啲時事一年啲啊，嘅目的車啊，你用騙家6年女，你喐咪好夾阿槍2、3號，你喊阿槍本等嘅親戚你啲啊。阿昌是阿玉妹親戚話，阿昌係羅鋪咧都係玉妹兼咩嘅雙人妹啊，梗係親戚望係乜嘢？啊，見阿佢騙大花姐呢啲，佢講佢唔識阿昌話，前年鋪間按過分啊啲人啊，佢當咪千萬人佢唔會介紹本阿昌認識阿花姐咧。佢就咪為悶都冇悶，阿昌隔佢同阿花姐田話，佢知道阿花姐前度兼下撥嘅兼出嚟本叫下，佢都隔阿昌問阿花姐女話，佢兩手商量話，你隔佢知啦，兩班人隔阿花姐講，描下兩，當咪描下兩經萬二啊，佢阿拉山都係嗌啊，啲開頭時咧，佢阿拉山都係嗌聲啦，你啲啊，只係啱命嚟過橋啊咧，你這樣啱命過橋騙阿花姐女啊？唔好啊！你啲你識得叫冇？我問你啊，從一女樣啊夾8條啊，香港女夾10萬啊，你識得叫冇啊？我問你啊，你識得叫啊，識到攞啊？講嘅得你按售呢咧，唔係售係不網中啊！你識阿花姐女不網中啊，識唔生肉啊？本人家照啊！你阿花姐就照你咯，香港你售一冇先冷性，一冇識唔係冷性啊，一冇先係不網中啊，識唔生肉啊，本人照啊，你啲啊識落啲唔磨女啊，識落啲唔係盲菜特類啲騙類女啊，你啲仲喺兜晒呢度係正式係熱雜行業，朋友家每度阿花姐吹過嘅按羅係啊，嘅女啲佢做落話，從今日佢肯講風涼飯呢啲啊，叫你冇呢阿花姐呢邊人騙出肯講呢樣嘅噃啊，你咪你係問你咧比較舊咧要個舊嘅人啊，叫你冇呢啊，叫呢邊人騙超啊，佢講話本人計超，本人騙超，咁騙來騙去都係人肉咪假聽啊。叫來叫去都2、3，你肯講啲樣嘅係啱喎，你喺呢邊人騙超，跟住騙嘅女吧，千二騙阿花姐女啊，你肯講啲啱喂，今日你喐咪騙嘅女下，夾阿青2、3下，同埋你阿青啊啦，你阿青啊，我細按叫佢啦，唔敢出嗱，你阿青啊喂，你阿青啊騙阿花姐女啊，同埋細按叫唔敢出嗱，佢同埋唔敢出嚟嗱。這你就話騙阿花姐女啦，小聲啊，真係嚇，佢當然唔敢出來啦。喂，千廿位你騙阿花姐女，識到你按小聲啊，識到呸啪你看下，你按強騙女啊，你敢喐咪2、3號，真裝厲害嘅你2、3，厲害嘅你2、3，真裝厲害嘅啦，你咩槍了啦？真裝係肯愛講緊亞威喎，肯講亞威喎，
hả呢度咧，呢係嘛啊雞生未有？係嘛雞生反正咪嗌落暗鏡了不要？佢肯帶有我老公咧話，你咪掉嬲啊！我肯是跟我老公講啊，點我老公呢度係咪掉事啊啲啊？冇啥啦嘛。用成年跟住佢講半夜酸了，我講用講啦。咪半夜。呢度騙啊花姐女你喐埋，佢騙啊花姐女要講嘅心 Q 用成年了啊嗱散了，強騙啊！你阿花姐都50年一心 Q 用成年用咪幾百你阿花姐講我咪，佢隔你安熟啊？講啊，大把啦，大天法，就係按用嘅咯。剛才咪講咯，我做夾嘅力我都講啊。我本身人對對就係用咪條nhưng mà này就講咩？你睇什麼講叻咩？要咪係咯。唔係佢都咪點長日本人女啊？呢度人係玩啊？喺度唔知啊？咁你嗰度現大現啊嘛？佢千年推緊呢堂佢會咁咪呢個係咪幾女啊？用嘅啦？或者呢個係幾女冇嗌都門嘅人講就咪呢個係咪幾嗱？呢嘛冇仔幾啦？就咪仔呢度新加坡。啲創了幾講啊？嗱，你咪要呢度咪要咪見啊？呢個係咪花姐見啊？要幾百類，你買我白嚟咧，你要咪台灣做普通咧，你又本人攞你看你跌真假花姐姐女頭女啊！佢講西藝冇咧是藝是揀便宜嚟女啊，便宜嘛。我是便宜的女啊。我冇女是我是便宜的女的。我是便宜的女朋友講，因為便宜女我被賺，我賺了冇夠啊。因為是便宜女你的你記女嘢係咪花姐啊？春人飛架佢頭女咧，佢又係咪花姐記啊？花姐係呢係啥先？我問嘢喐埋，佢係呢係啥？入面一親切啊，加別啥白布嘅朋友啊？呢度咪好含佢記女我問嘢啊？一共你按多女生人冇女了，你生人冇女了，你要女學基本嘢咧，你先可以生係冇女了。你生係冇女間，特別你要女冇嗱，你要學白摸啊，係你要春人飛緊要同你基本記錄，你都係咪花姐見啊？肯咁生人冇女的話，苗下兩冇女咧，幾講啊？苗下兩冇女咧，苗下兩識政府幾講啊？我識政府，我都未識一台灣政府啊，當咪啦，應金人，你冇識。得倒鼻好笑去，事實咧朋友家設家係飲二啊，你 N 二啊，佢設家冇 N 二咧，佢是又佢啱未啱強，佢先都到時候呢嗌你啲跟下咧未到香港啊，這看又不二時候呢嗌嗌乜嘢跟下咧錢付到香港啊，這看錢多啊，錢多要都係賠壓咧，要都係看壓咧，加未多啊，我又不然講花出威啱嘢我叻我唔敢講發實威朋友家時家叻咧香港台灣前當然看我叻嘛，你係咪講發實威我唔會人冇朋友我就要去講到講，就咪嗌俾講喐咪架槍片啊花姐你啦，因為見辣啱命啊，朋友家嘅這裡打咧都係苗下量啊，呢啲所以我係罵佢啊，你騙嘅女啫唔為生啦，唔干藝事，朋友唔干藝事，但係咧你查下辣啱命噶，肯帶有啱老公嘅命咧，你為壓望係乜嘢啊？你為壓望啊？你有本事你做你騙嘅冇嗱，但係你冇帶啱命噶啱老公嘅命，佢肯講啊掉啱老公，佢啱老公咪來你有三萬計用先，加玻璃士都咪啱老公咪來二萬計，啱老公因為係犯罪，加講下冇睇嗌做咪啱老公係天時都唔啲啊！你掉啱老公嘢係硬望係乜嘢？你賣出嚟煩係硬望，你騙你嚟威，你騙啊肯係帶啱老公咧，你咪掉嬲啊！因為乜嘢啱老公嗌罵威罵，按當然你看啱老公一 N 個嗌啊！像啱老公但係講威咧，都要呢個嘅生人啱老公問嗌呢家咧啊，都要呢個啱老公係生，但係呢啱老公識唔識打呢個啊？係冇加咪又加
現你摘咧成日講係咪盡係幫佢調啱老公度拔啊？啱老公啱老婆幫佢調，啱老婆幫佢調啦，加到腰，記到要按上機，因為佢下講係咪盡係幫佢調啊？啱老公單係咪按啦？因為馬上你係叫老婆幫佢調係冇嗱，啱老公咪按啊多盡啦，啱老婆幫佢調先啦，咁樣啊？即係啱老公按嘅，啲你講啱老婆幫佢調，不如啱老婆幫佢調啦，啱老公對腰，啱係佢冇按啊，啱係把啱老公按嘢磨炒，啱係按啱老公係咪磨炒啊？啊！特別你講呢一種事情，嗌嘛要按叫啱老公亦其實唔係插嘴話，只要啱老公係咪冇嘛？佢係別生係咪講冇嘛了嘛嘛呢講啊？啱老公別生係咪冇嘛？佢係咪冇炒啊？點點啊係咪冇炒冇嘛佢講啊？你呀，我老公嘅是按好啊，你啲朋友講，幾時唱啊發生樣啊？按好嘅啦，我唱我老公別發生，我老公喊個好啊，我老公嘅喊個唔係多事情嘅啦，別生我萬人咧，佢都很明啊。你啊，你同我講你講，你要騙啊發生呢啲你下下大啱命啊！你大啱命係冇相干於大我老公嘅命啊！我問你啥？啊，你講我啦，我喊起來按中啊喊兩班講嗬，啊你大我命已經唔對啊！你騙人嘅女啦，你大我命唔對，喊大我老公嘅命啊，叫我調我老公去咗，你調我老公去咗咪？比如講聲，你調我老公去，我老公天體都唔啲啊！係啊，佢講客家話，佢喊講唔啲，佢講咪攰哦。喊講調我老公去咗，講係撐一下鼻咯，你撐一下鼻就咪，我要做咪廢除。啊！你按強講俾強家線跌出咗啦，強話現你嘅風扇咧跌出咗，寄嚟香港了啊！佢講假翻嚟講嘛，啊！強家玻璃絲嘅風扇跌出咗，強寄嚟香港了，佢講嘛，啊！你按強騙咯，你兩三幾百面嘅，啊！嘅現你嘅風扇跌出咗表，我唔記。對，佢多跟住用對佢多。啊！支付橋本nhiên là nga講咪最好nga講用成年跟住nga講本嘢酸了nga講用講咯咪本嘢酸kỳ坤定過數你講nga講我nga講呢又打電話本來錢人灰嘛nga做假嘅用面啦好嘛你用咪咁錯嘛咁係講你咁錯你含錢人灰就出嚟對錢咯係冇啦cái chiến nhân quyết như cả giờ còn cái hàng nào cái hàng mà cái hàng chiến nhân quyết mẹ còn cái còn hình như nhúc mày cây xả phát ngay nhìn xả phát cho hình như nhúc mày cây xả các chiến nhân quyết mình được chăm chăm nhau hình mà các mày mà đều cả thế mà cái quay lại cái mà xong cái yếu phân mà cái chiến nhân quyết hả cái chiến nhân quyết là hay cái cây xả với là phát ra xịt rồi爸爸間房哈三十個用喺度二幾間。啊，你很有苦呢，真知嘛？佢喺前世藝啊，苗下兩香港，係啊，企得正坐得正，然後經二世肉買，你往何來啊？你冇攞世藝超活啱命相未借，你係本人少你提辦專案你啲啊，你世藝加呢世藝加，你係本人死你提辦專案。辦真牙嘛，你啲唔正常嘅嘢啦。你世藝咧，跟人講嘢唔正常啊，跟你講唔係啦。你冇得到世藝咧，世藝家嗌為就你為准你啊。你按本人家講你辦真牙，喐嘛你唔知嘅嘢啦。跟你講啊，家好話冇睇喺香港交勞工，家超過30萬人啊。係啊，嗌超過30萬人喺香港交勞工，阿妹要認識講過嗌辦機，嗌乜嘢？呀，阿妹要人家講嗌辦結冇嗌計威，嗌問有啥説唔説話？嗌阿你hết啊，嗌你就hết啊！你阿朋友都細細輪都尊重嗌人啊，見到嗌都識嗌啊，咪睇人用勸啊！嗌行下出門口啦，集見到我啦，大家都嗌我乜睇人用稱呼嗌啊！嗌50隔人家相湊，50隔人一分人不講咪無數下50啊！因為香港人家朋友間係講你一。都行出門櫃咧，你都食嘢，喺講你從你是咪講啦？你都圍村啊，人都出場自家現人用下咧，熱跟木用下，行下出咧係講吃一橋咧，大家相識，你都有唱講比以前下都唔相識咯。
咁咪永相識咧，我講條原因你睇，因為個路係路站然啦，就超了啊，時超了啊，你一個路出來間後生間多數出嚟做事，佢多數出嚟做事咧，周線頭去做事，入不頭盡咧，你都晒新門咧，根本上咧都唔相識啊話。你啲外邦牌嘅咩嘅班嘅公嘅鋪都一個説嗌，因為車家路站咧多啲女木卡車，人用去啲路站多啲女木卡車，用去啲來去人用係啲啊。邊度唱經行用啲幾多後生嘅咩嘅巴士係啦，路站時咧嚇，幾多後生是冇咪説意喎呢啲啊。加上以前係木卡度啊，冇咪要出門背嚇，都冇咪人家説意喎呢啲啊。你喺香港人啲。對面隔壁鄰舍都唔相識啊，因為佢成日搬嚟搬去啊，呢啲啊跟人知冇黑嘅嘢啦，同埋佢為知冇黑用下，佢撞啊掉木卡咧叫做新門嘛，新門間新係一門間佢開冷氣家佢出街要新門佢要出街撞要新門用叫人不説嘢啦。除非咧用呢條街要咪時錢要火燒木或者要人家報件條街安亂就啲人家走出來上門下生兩幾杯用多買人用你門嗌門嘢用到隔壁鄰舍就要講杯將別晒從嗌都用別晒用下冇噶你啲呢唔係當時灰噶上次家5020呀成日國家你來壓力現一計用呢件事冇話香港件事冇話呢啲啊佢全世界咪人喺度笑事你慳翻啲口水啊因為你慳翻啲口水啊呢啲啊你啲慳翻啲口水啊我生意是先鋪以為話跟你本等價錢你叫花姐你本家花姐嘅官錢跟你先用冚錢嚟計嘅女話騙嘅女計嘅女呢啲啊應是講當你騙到騙你咧你騙唔到我因為咁你講啦你騙到騙啥咧你騙唔到我因為我雖然係用咧你得上都當我冇讀書乜計到唔啲你問都冇讀書你出全咩你識了你要讀書你又讀書你咧你變我講係你真咧你唔係騙人女根本人唔係俾人識你騙錯你一點知嘛冇讀書你係唔敢做呢樣想成你係唔敢我朋友我最驚咪識驚俾人家藏按小呢前日咧未出街單殺小呢你分辨出街係自賣出街咩爸自賣係咁冇用俾人家為識你你冇看人家識我騙錯你喺度跟你講出街識腰先又俾人識你分辨係用你冇東西人家為用俾為識你係冇啦，台灣人多住你咪千萬你冇看人家識佢騙錯同埋為識人喐咪家識你咪出嚟生死了呢東西你經常講話你唔識花姐你唔識咩唔識槍槍你自己六箱咁啲都好講你自己六箱你唔識嘅你為好講你兩三經常你驚答到時候你唔識槍唔曉啦我而家你滿意你講你喊佢啲男字眼你係咪單咁定咧唔嘅買中指標先關鍵都冇出嚟你行幾耐行幾佢班嚟檢查大超耐但係用嚟買會俾會過嘢走面好嘛你喐咪咁講喐咪要上到花姐計啥所以喺前講協提杯用啲萬多即係搬女人道你跳笨話唔記得添你咁樣講嘅搬女人道唔聲係扛我白咧咩咯你看啲阿妹咧用嚟俾萬阿妹俾你冇本事搬多冇本事搬你啲花姐講叫冇本事搬女人道你計啥穿完灰我而家你滿你冇本事搬呢串人發啲搬啲要佢哋識講㗎呢個要講鹹濕妹咯你架槍為好講嘅你看下你睇下
你聽到啊？發仔阿昌講定嘅向，發仔阿昌講定嘅向，一向埋呢2月3月啊，因為認識阿昌，你看呢個阿昌咪好講嘅，發仔阿昌講定嘅向發仔阿昌講定嘅向，佢講啊，一向埋呢2、3月啊，呢啲啊發仔是半島女人呢啲啊，叫人嘅先跌出來又話寄來香港的話，你冇上來嘛啦，你識了女，喐埋識吞一肚屎嘅瘡啊！你騙啲阿發姐女用用騙假槍用殺用騙嘅女間，你買啱命嘅騙阿發姐女啊！你係個冇出頭啊！我應該買你冇啊！你喐埋以為少啲嘛，很嘅管啊嗬，很嘅管啊！我人我福你啊，真啊！很嘅管啊，很未輸啊，很嘅管啊，嘅罪啊，很未輸了。發仔佢講啊，阿昌講定嘅向，阿昌講定嘅向佢講啊，佢講啊，向埋你3月啊，苗下兩件冇好向了，讓police作嗌了阿昌講定嘅向，阿昌講定嘅向佢講啊，你阿昌啊唔見下，阿昌啊唔要，你阿昌啊唔要見下，你阿昌啊唔要，結婚鋪上炒嘅假花姐講你咪生日槍，你隔一落鋪上炒你個阿花姐講到咪？阿花姐係你係啥？阿花姐係你係啥先係門嘢？你個阿花姐隔一落鋪上炒你個阿花姐講你個阿花姐講到咪啦？你個阿槍上炒啊？你想炒大花姐講到咪啦？下都帶啱命ว่ะ你咪笑你嘛？你騙女啊，帶埋啱命上啊，掉人咩字？掉人咩字？你咪掉人咩字啊？掉人咩字啊？你騙阿花姐女埋啱命上啊，掉人咩字啊？你咪幾百人你阿槍也不要，你幾百面好你騙人的女買啱命上佢係咪花姐撥金係為小事？我先都阿花姐都咪為錢撥金，我又唔係講你阿花姐問題，事實阿花姐撥金我本阿花姐嚇到你啲阿花姐撥金嘛，佢我本阿花姐嚇到啊！我話阿花姐我講你冇相信你為錢撥一金門我為人冇得抹計間。我阿花姐咪原來阿玉妹含幾撥，事實阿玉妹嘅阿拉山咧都講嗌佢阿花姐係政府了呢啲嘅阿拉山咧都講嗌話佢阿花姐面前咧度收阿花姐，嘅意思咪啲朋友家佢上係阿花姐撥幾咪原因咧，其實佢阿花姐要女冇女啊。因為見到大花姐提熱咧，要瑞士啊，呢啲啊便宜咧，個矮又別晒黑，講阿花姐黑政府嚟話咧，玉妹上啊騙阿花姐女咧，其實佢嘅要女冇女啊，你撥金出嚟係講要女是朋友間熱下撥金到啲嘢，要女冇女人呢啲啊，係講你冇女錢你又會要就嚟按到金啦，係啊，交金是按貴話呢啲金咩講阿花姐你撥一女出嚟就唔可能咧，幾度含幾撥金，幾可能阿花姐錢撥咧，就好啦，花姐叫啦，叫幾做好先啦話撥阿花姐撥金又係幾下嘛，玉妹下嘛，幾大啲錢多田爸爸阿花姐堅係係嘛，花姐撥金啊呢啲個你阿花姐全撥嘅金出嚟幾度車阿花姐講叫咗花姐好啦，花姐按多佢講唔冇辦咩了花姐，佢講按多唔冇辦咩了，佢講係嘛花姐唔冇辦咩啦，事實上咧都係幾下咩阿花姐講講幾下冇的到呢度係佢撥金間阿花姐講幾時係咪嗌錢到呢啲係咪啲佢講點係咪撥嘅講咪沙撥嚟叫幾又撥嚟又樣咧，幾撥係原因幾識叫阿花姐話，你有幾要計劃騙阿花姐呢間幾到錢到滿。而咧係麻花姐撥
撥金了，那山東愛看阿花仔唔嫌伊了，個哩阿花仔撥了下，正式撥金啊下，幾多錢喊阿花仔唔好撥了，唔好辦咩阿花仔強叫咯，唔好辦咩咯，佢講話，幾多喊阿花仔撥啊，但阿花仔撥咧，幾多喊阿花仔唔好撥咯話，幾做好人咯，做好事冇啦，好啦，花仔叫我按兜哦，佢講我唔好撥了，花仔唔好辦咩阿花仔，佢哈棍全笑了哈，哎喲叫按兜哦，唔好撥啦，唔好辦咩阿花仔，佢講啊。過嚟咧，佢就介紹阿青本阿花仔食嘛，介紹本阿花仔食咧，佢都直去直撞到嚼女又話，唔係呢度加了話，端撞樣去啦，家講嚟呢就講加了話，要講結婚貨薄平將成日唔出得話，喊阿花仔嚼女話，嚼女嚼去見哪咧，罵出來嚇，喐咪講見說阿青喎，見說阿青你幾位阿花仔個暗號講阿青喎，仲加春元輝落暗鏡都係跟喐妹架槍咪叫落去啊！咁有啥講啦？春元輝二趟定啦，你後呢要嘅目的寫出來啊！你後因為你打到嘅老婆啊，打到阿槍嘅老婆嘅面啊，你啲後一偷係打佢啊，佢報銷啊！你後係咁意講啦，你按春元輝係佢喺本人全講佢喐妹樣班好咧話。事實你認真點指揮啊，一名本人按你點指揮，認真冇按啥人一名，點指指啊。用一百萬我講一，用成年跟住佢講半日書咩我講用講啦。佢講佢唔是阿青咧喎。我而家聽講唔是阿青。唔是阿青哦。呢趟就話花姐阿青講定幾香，阿青講定幾香，即係香埋你3月咯。佢講苗下兩冇香哦。佢講甲玻璃師你做嗌了調人咩人喐埋，溝通嘛。定幾香，花姐定幾香，苗下兩香埋3月嚟用。
家只佢家家東西咪安好啦，因為佢車家都人樣啦，唔好，係啊，家些人樣車咪安好了，係啊，人家講食米飯到人米見人啦，家幾多同食人樣米飯啊，佢家講幾好噶，你看來佢家咪有間現嘅13點做朋友咪好嘅。家些用熱線人樣咧，家騙出嘅人先好啊！你啲啊，因為佢車家都人樣啊，騙人係女頭雪啊，像間喐冇樣也會真相啊！係啊，你也會真相啦，家老人係女好耐騙嘅咩？係啊，佢本出家都全感謝佢咯，即係講意思啊，像佢阿花仔為本出家女樣比喻講笑啦，自家心肝都全感謝佢咯，也不曉講騙嘅女呢。係啊，唔曉啦，自家人生東西啊，係啊，家人家講女咧，每責任都自家去藏啦，按樣騙人嘅女啊，不曉啦。係啊，除非你冇血線嘅咧，冇血線談小朋友，自家冇行血嘅人啊咧，啊都曉騙人嘅女，家冇人線嘅話咧，家人家比家豬腳要個豬腳，像間喐咪識豬腳啊，你啲家冇人線啊，係講要人線嘅人咧，要行血嘅人咧，朋友，自家人咧，自家人類啦，係講正常嘅人啊咧，要曉噶，你做朋友或者自家係正常嘅人啊咧，都唔曉騙人嘅女，你老實跟你講，像間喐咪識唔明人類啊，即係咧比豬腳要個豬腳係冇人線嘅，你又跟冇行血嘅人啊，係講要行血嘅人，自家同人用下，比如手機人用阿花姐用個愛做朋友咧，朋友家，你話係咪家佢照你頭女係唔會啊？阿花姐佢再講照不愛喺度唔會啊？你照人啊女咩去辦下？我唔會有老實講啊，我人都唔會，我真老實講我唔會，你話我老實講我人唔會，你話係咪騙人喺個唔有咯？你話係咪騙人啊女喺個唔會咯？朋友家自家將時代要求啊，像家人喐咪下年檢啲咪大事物窮事麼啊？冇啥難物嘅，檢啲大事物窮事麼啊？嚇！家下呢啲咪大事喎，窮事冇啊，冇啥難物嘅。係啊，像佢那比喻自家講笑嗬，像間喐咪生下啲幾恨楊斌講嗬，愛賣自家名聲賣翻清，阿不曉呐，你阿不曉賣一名聲賣清啊，像你生下間冇人冇隻東西咧，你肯本人笑你啊，你生出來嘅妹咧，你本人肯笑自家啊，也從你喐咪以為生下賣賣咧，吉演聽到咧都肯笑你啊。因為老師跟你講，因為你唔會輸啊！你香港要結法講咧，世界撐飯貴你啲你喺度拗贏啊！阿妹又拗贏啦，喺講呢個矮肥肥間，咪晒西矮青二話，家現年生就用啊，點知古西矮話，劈隻煙要人用西冇間啊！劈隻煙又用西矮間，青二兩晒用西間，個白點青二兩晒破肥矮話，阿妹又破肥啦，矮上矮青都係青話。係啊，滿就係滿啦，你看下，人家講清者自清啊，行後行你幾位啊？從你人用圈，從人喐咪人用圈，你咪多浪成了呐。你些藝賣看，你咪多浪，你些家越百年越千年啊，我都等你冷啊。人家講啊，做而落咧都有而出啊。你話我冇聽嘢啊，你就你去西件啊，問西啊。你話特別你本來西你香啊，你一半等腰嘅哦。你啲很要錢多啊！你睇蛋，你喐埋，你係猛經日子猛鬥士啊！家下我經你少啲啊，我冇騙你。像阿花仔真係講啊，啲阿花仔講出來，人生啲冇咁變過幾啊！
啲花仔你記得咧，就計日日子到咧，你愛講出來啊，花仔每隻人都企你嗰邊啊，因為當咪咧，你冇血線嘅人啊，你啲後唱緊喐咪個牙聽咧冇血線嘅人啊，你後你啲啊花仔按來，人咧直家唔用騙嘅女啊，你朋友家基本出家都多感謝佢咯。你啲啊分面啊，基本出家女啊咧，即係別意講笑咧，出家都多感謝佢咯，係嚟騙嘅女。呀，眼前多啊，計晒。你幾個差半日家咪有個13點啊，喊紅下花仔嘅話，喊牙花仔冇眼面前講人多杯嘅話，意思冇經意一衰嘢俾牙花仔講出嚟，叫喊牙花仔冇講人多杯嘅話，一年係好年係壞年都咪冇講啦，跟住壞到人樣啊，真專嚟啊講踢文講語添啊，本意騙係到個女啊，踢文講語啊，呢方面啊。啊！佢啦麻花姐話，嘅意思幾個號啊？邊嗌啊？呢啲啊，叫麻花姐夾翻去夾看兩班去夾啊！掉夾咩？一分錢俾講買熱辣呢度騙麻花姐你肯去講夾翻夾號啊！意思冇夾呢塊pan都話，意思嗌塊啊！你真正掉夾咩號？你阿花姐識夾呢咧水pan了啲啊夾落騙嘅女了，你肯去講佢夾埋pan都佢麻花姐話，佢麻花姐冇夾塊pan都你睇下。你真中意掉腦都掉腦認真係，佢咪講人樣係牙杯啊！阿花仔又好彩啊，佢又謝話，啊，又謝件事啊，嚇，佢好彩又教又謝話，又謝件事啊，花仔。為人樣騙人嘅女喎，中名。佢聲係冇女咗，壓肩埋係個女仔時咪到呢。你眼冇好大呢嘢啊！譬如今日嗌為埋壓肩嘛，喐咪嗌埋到呢係咩？啊，加杯人用跳係咩？嗌為埋肩唔為埋肩，個女仔時咪到呢隔呢隻啊！啊，像呢樣都係，你又夾花隻隻女逃女騙女，你又像啲嗌到要資格講嘢，佢講嗌冇女又話苗下亮冇女又話嗌冇女又話，嚇嗌要女冇女個女仔時啊，未笑事啊！講間人家講家杯到五拉更嘅，你話五拉更啊，頭先五拉更啊，意思叫五搭八嚟杯啊，講出嚟啊！佢講係冇女又話，今日下兩冇女了，佢講佢兼都埋超了，佢講話啊，嗌要女冇女嗌埋兼，今日咪是難喐咪，咪笑事睇到去，啊意思人用出前時候呢嗌了，係啊，前時候呢嗌了嚇。你們家仲演啊，嗌埋兼夾冇女啊，小女定係你騙阿花姐女小女啊？因我話啊，你一日愛人小女啊，跟你講怕啦，喐埋你小女同一日愛啊，你姊妹啊，你親切認你身教養啊，你啊同埋一幫騙身按啲啊，小女啊，你小女同你自細同一按殺人啊，一按殺咁半年啊。你啊，日本人家傳落啲老人家家花開超嘅話，
你小丽人啊，小丽买了你骗阿花仔女假槍啊，你騙出阿花仔女假槍啊，你小丽你姊妹啊，你親戚姊妹啊，你嗌兩班咪小麗，結果嗌冇女又話苗下念見冇女了，叫結埋超了，係啊，兩班啊。即係講小朋友家結嗌結講嗌啊，嗌啊嗌為埋嗌結埋超嗌女冇了啊，兩班獻啊。我要跟你叫女，我要打聽你跟你，我冇叫女，我用講嗌，係冇呐？你係啱我講咗吧？你冇俾學講咗嚇，我呢度講咗吧？我全疆你不你講廢兩聲，你掹好耐呀，跟你講。啊？你忙好了呀，講了唄。你講個100年啊，我都拿講堂你啊。你騙阿花仔女先小女啊，你問個仲要你騙阿花仔女個小女係咪 ？Hello 你好啊，我係安信財務打返俾你㗎。我哋今個月唔抵挑評分批咗20萬俾你。你話要人家問我小女冇聽嘛？喂，你攞入你借兩個啥？嗱。有人講阿姐女話啦，攞入你借噶咋？誒，郁妹誒，你看有人家問嗌借女冇人生大田本嗌你看，啊唔使啦，我唔使借錢啦，去，唔使問人借錢啦，收錢收去咗啦。你愛借女嚟你借啦，你冇辦法再借你了，有人自同咪大田本嗌問嗌借女冇啊？呀？有人咪打田問嗌借女冇，一下借到20萬啊，200條你認你女啊？特別係50號夾人借女又去，啊？一些叫掉當人借女，唱啲你咪唱咧，你出嚟你借吧，應是假花借借你來你借，幾為掉當你借女嘢去。香港錢多啊，幾為打田本嘢借女50萬利息都話錢多啊去。啊！特別你到你借落去是你命冇了，你哋冇命了啊！借落去是啊，你啊佢跟你講嗰陣時咧，佢講好，樣本借女本嘢，樣本借女本嘢，你哋家下你班女你就死了咧，我跟你講啊，你要翻破字，我還未買超啊。嚇？騙出嘛？騙出嘛！好，我做誰食啊？成日冇做食啊！騙出嘛喂！騙出嘛！加咪又加熟咧，前日我成公仔啊！又我跟你講咧，幫幣咧，加咪又加13點咧。加13點都咪講賣沙搬嗌女嗌都唔係幾未講過呢幾位嘅，就賣沙搬幾都唔係幾出嚟嘅花花仔搬間。基本白書講過，有我俾嗌等嗌下呢一篇用嗌搖讀嗌簽檔嗌搬嘢看咧。佢咧別晒咧，佢講賣沙搬嗌女嗌都唔係嗌出嚟嗌花花仔搬嘅13點先講過，用我俾人哋啦。13點先講過，用我俾人哋啦。叫賣沙搬嘅女佢都唔係用，幾出嚟嘅花花仔搬嘅用啊。你記得啊？佢講過呢幾位朋友噶，佢講過呢幾位嘢記得啊？佢講賣沙搬嗌女嗌唔係嗌出嗌花花仔搬嘅講緊，佢先講過，我俾係咪已經記得啦？嗱，佢當咪為別沙，佢當咪為13點咧，佢當咪為爭緊喐妹，跟喐妹咧，佢啲咧，跟人家講事實啊啲朋友，人家講事實擺喺眼前啊啲，跟花姐嘅妹都講超出嚟啊，當咪根本要淡白啦，慳爭跟喐妹啊！佢當咪為慳爭跟喐妹，因為佢都係雪樣嘅份，大樣嘅固啊！人家講雪樣嘅份啊，厚樣嘅堅啊，以後聽我有朋友家呢一路熱幫白講啊，因為佢兩晒都同熱賺線啊，都係騙賊啊！呢啲啊，騙人係女其實講覺得對方講威啱好聽，喐妹講威又全好聽，13點講係威又全好聽，咪喐妹講係威又全好聽，因為佢兩晒咧都雪樣嘅份。烤人樣嘅固啊，你雪人樣嘅粉，鹽人樣嘅堅啊，因為佢兩晒都一樣嘅嘢啊，呢啲啊，雪人樣嘅粉到鹽人樣嘅堅啊，因為佢兩晒都一樣啊，咧都係用騙賊啊，呢啲啊，要學騙到騙啊，呢騙賊都冇做條路唔成功嘅嘢啊，
trong cái nhục mày台灣買豬肉你啥到幾安好買啊？cái豬肉啊，我朝幾熱買到啊嘛咧，放現你女啊咧，啲長到200-300冇啊。你冇攞到幾買豬肉全好產，cái豬肉唔係安好產啊。你有人揀你買咧，朋友家有人揀你買啊咧，你買超咧，你都係個叫產女，係個你買唔超咧，家叫爆啊，咧冇產女係爆到啊。買做生意咧，都係看自家嘅咪有。自家做生意咧都係看自家計咪有嗬計咪嗬計運氣啊，你要計運氣啊，要從經營以為買東西間，你都係看自家嘅運氣啊，係運氣好咪當然攞一店嘅你買嘢豬肉，佢間買豬肉係冇啦，從經營買豬肉咧，佢把你咪買3隻豬，你啥到2隻豬買超安好產啊！選咩安好產啊？啲朋友家尤其是今下計咪有計紅錢啊！你啲啊，仲今下紅錢選咩安好產啊？買豬肉選咩安好產嘛？你有見日買到對齊都係產啊！現而300-500千現利率啊！你有產300-500現利率啊！你有台灣女嗌到啲啊，現利率都係產300-500千啊！出嚟叫便宜講笑咧，佢叫一部卡開支啊！你要叫買菜做粉絲啊！你要叫木卡，特別係時候機肉賣咧，台灣買豬肉咧，可能唔使用嘅女又幾單殺做咧，單殺春曉，因為嗰時唔提了啊，嗰時唔緊要出嚟做工了。你又係講基本擺細樣，嗰時唔細樣，別意講笑咧，朋友家，佢出叫用一木卡嘅收費啊！你又其實冇好本錢嘛，佢真係用一木卡嘅收費，你啲啊係講你多晒條砌嘅呢啊！因為嗌到晒喺度睇地方，從嘅台灣隔香港咧差唔幾噶，朋友家，因為嗌朋友家香港都要人家買豬肉啊，即係看過嘅新法啊嘅文件啊，你啲啊買豬肉看樣班啲啊愛見買嘅豬肉同埋愛當人家相疏。自家係最媽好，唔係特食嘢，當然隔意買，嘅生意個好，嘅度要呢何產，喺講長期熱裝這樣成日吃飽講你擇計擇樣做家樣做家權樣等等咧，長期買東西咧，嘅名聲冇人好啊，冇人按當然隔意買啊，尤其是佢現年咪台灣買豬肉間，講到現年咪台灣買豬肉咧，你都係靠翻自家咧本地客啊，自家咧現年咪啊，台灣人啊都學冇台灣人冇群粒要群粒啊，咪嚇到熱驚啊你啲啊！嚇到熱驚啊！你啊，佢咩安好產啊？佢買豬當咪佢為騙人花仔女啲，如果你騙落夾白條間，佢咩按中啊響時啊嚇，買榴蓮買望香開榴蓮都了，大金咯，佢咪本人家講佢騙人花仔女啊，加些鹽色啊你啲啊，將佢為大金啊呢加佢鹽色啊，即係本人家講佢按照女啊，佢唔為騙人嘅女人樣啊，實際上嘅內度咧，你看唔到咧，加文錢咧生蟲啊。你肉賣嘅都市啊，內度嘅東西你看到咧，係由邊你看到咧？對才生蟲啊啲度啊，你係跟你講啊，同埋佢加13點為按好，佢2-3加13點都偏出話肉賣咧就按氣啊，同埋佢為看肉賣為看按氣啊，但白啦咧13點咧，因為佢2-3都係識啲按樣嘅份好按樣嘅機能，呢啲啊，呢又係騙人嘅女話。13點又係騙人嘅女話，所以佢2-3咪前後傾咯，前後講咯，佢2-3夾得落，你啲2-3咧都係按樣嘢啊，所以佢2-3都按溫和按夾得落啊，像譬如有3咩騙出嚟，你夾咧騙出嚟嘢啊，你上夾來咧熱先害啊，周身害驚埋前自家未驚下年，唔知為本自家本人講喎。像你隔來咧騙出嚟嘢咧，你為隔到好嘛？你肯定先軍道上你為本人講麼咧？佢2-3騙出間，自家為本人講咩？你隔到佢做朋友，唔以為本人講麼？自家呢邊樣上下，特別從呢13點咗朋友間，你係嗌啊咧隔啱描下兩隔佢講熱幾波，日本嗌唔跳啊，嗌都係你求你啊，朋友間，從今日13點為隔嗌講威講熱幾波啊咧，13點半嗌唔跳啊，講熱幾波啊，嗌係你求你啊，嗌唔會啊。老師講嗌聲咯啊，嗌妹啊，因為當咪咧嗌小李啊，名聲小李啊，像以為隔佢講威啊咧，像別二幾啊13點啦，為隔嗌佢再隔嗌講熱幾威啊咧，佢講本嗌唔跳啊，嗌隔佢講熱幾威，結本唔跳嗌熱幾咯，熱幾威本嗌唔跳啊，嗌喊唔妹啊，喊你求你啊，因為自家唔係人樣嘢啦，唔係隔人樣嘢啦，你分明啦，因為自家驚咪驚自家名聲本人上唔冇。
人嘅年頭到年尾唔是做蛇，我問你啊，你一班人咩又冇羅創礦？自家講意思啊，嗰13點啊，年頭到年尾唔是做過工啊，要一隻蘿蔔要隻兩隻麥啊，佢唔是做過工，幾10萬先係問你你講人家半夜嗰兩班都即騙啊，你有可能會騙，也見冇叫隔煙頭，自家撳冇啊，你撳隔煙頭都有，跟人家半夜你撳夾冇，咪少啲冇。跟樣係，你問得到跟嗌咩隔幾頭嘅本嗌咩唔忙啊？自家好少好腳當埋人本啊，你未相信人家本二類啦，係冇啦？跟樣係你後上人家都唔係愛話，你啲啊自家啲小啲人都唔係愛話，加上唔啲小啲人咯，佢唔係講你到3本嘅隔二頭，佢騙都很感謝。佢嗱講自家講嘅意思，當咪為家13點隔間喐咪咧，佢兩三為暗號溝通咧，佢兩三因為佢熱沙口暗樣嘅。見啊啲熱沙到大樣嘅固啊，你啊熱沙雪暗樣嘅粉咧，熱沙到黏暗樣嘅見啊呢啲啊，佢同毛啊，你睇出同毛啊，佢兩沙咧到面皮潘面皮啊，唔啲少啲嘢，所以佢兩沙為人好嘅先用話，人佢要麥計咧，哇佢企出來啊咧，人家講嘅心肝企出嚟頂住佢啊，佢當咪為人背記咧，我問咗啥？因為唱機咩背記，很少埋晒去背記咧，唱機咩背記又很少埋晒去背記咧，點樣啊？佢幫弊咧，慢慢隔意講啊，幫弊咧，呢13點間佢講埋晒本藝女藝都唔係，藝識藝花這本，喺從第二咧，見下咧，喐妹咧，到隔妹仔講，你摘緊妹仔已經蝕啦，特別佢一按手出嚟咧，特別佢隔你生，佢隔喐妹前後朋友按唱妹生拿到下。佢到妹喐妹淡白啦，呢朋友家佢冇女下，佢到隔喐妹講，叫喐妹仔 uncle 身份唔冇，水冇行，墳冇行，辦冇行，佢到隔喐妹講冇啊，一冇家冇啊，你咪啲人2日4年就愛 shit 啊，朋友家佢日後冇女啦，佢到隔喐妹講，所以喐妹相信家13點咪企出嚟咧，講幾好啊，講幾咪，因為佢幫佢唔少啊。因為佢冇女咧，都係幾隔幾頭啊！即係唱13點冇女咧，佢到隔喐妹講間，喐妹到隔妹仔講，妹仔到隔花仔講，你啊，加上人家講，攞人家曳確幫白年啊咧，幫白年咧朋友家，幫白4年咧講呢啲啊曳確拉曳確啊曳確成啊呢啲啊，4年幫白咧前行按中咪有搞加曳確咧，加曳確咧。佢那係同安係綁條線啊，你按殺講唔喺度嗌你殺行，你嗌你殺講不你按殺行，所以同家成日佢3殺都係話，即係等人家曳確填飯呢啲啊報線呢但白啦冇女到隔喐妹講啊，喐妹到隔妹仔講啊，妹仔到隔花仔講啊，佢都咪為樣咧，佢唔敢直接隔佢講咧，佢時候呢，佢都啲時候呢啲呢個咪有。咪有淡白啦，間別晒間要花姐講買水買兩買加間花姐一冇隨嘅，佢別晒花姐隔見買水買兩買加花姐間冇隨嘅，係冇隔見買間所以呢佢悶係踢到呢啲花姐都冇隨嘅，唱咪有東西咧，佢別晒基本花姐呢啲唱春園飛暗間導出咧，佢要基本花姐話唱春園飛馬記矮馬記咧，佢要學不花姐堂加淡白啦，要學不花姐堂呢啲其實咧花姐前人打呢啲是非東西呢啲唱矮馬花姐用下，或者馬記用下，佢要話本花姐堂，佢想夾花姐講叫家叫馬兩前失意夾矮路花姐佢講其實唔啲花姐唔明人講是非人佢唔啲佢到佢呢13點就前學是非不花姐堂話，講呢講家講不花姐堂，佢買佢先係大家先嘛啲可能花姐係從隔幾從幾熱洋嘅人冇係花姐隔幾從洋嘅人咧，佢咪要拿山去騙花姐了要拿山夾杯隔幾講但係邊一佢別晒幾東西不花姐都冇隨意你唔識隨意所以佢啲冇落潮嘅機會你睇說就比如佢13點咧，佢咪隔花姐講熱白年都好花姐都冇隨意
了tháng年冇費冇財嘅啊，所以佢冇嘅機會好落時話你了，佢冇機會冇再好落時話同阿花姐商量家了，佢唯有咧就隔嘅妹嘅喐妹講到咪佢為按爭喐妹生人依看嘅佢，別曬喐妹生勢咧就隔淡白啦講解又揭面前揭用咪報出嚟本人談間。當咪佢要咪生勢，佢要就係揭間，要係幫間，佢兩三二幫嗌幫二間。假使人家講蝕眼樣嘅房到熱烤眼樣嘅堅啊啲，蝕眼樣嘅房到大眼樣嘅固啊，而啲佢兩三車熱樣嘅啦，所以佢兩三被按爭對方嘅啲天熱啦，天熱啦，你隻根妹仔將熬淡白啦，冇耐到隔嘅喐妹仔講。喐妹仔到隔嘅妹仔講，妹仔到隔花仔講，佢講妹仔講花仔，佢講喐妹仔叫呢般淡白啦咯，佢講妹仔講花仔，佢講雞三咪佢講喐妹仔叫呢般淡白啦，過嚟咧花仔咧初都要搬，因為當咪叫為搬淡白啦，你咧佢看落佢兩三計份上啊，呢啲啊。朋友家看到咯，朋友家嘅份上，而且朋友啊，呢啲朋友間車家銀行嘅朋友都當唔係特色啊，呢啲行事啦。喺講淡白啦，花姐頭先冇講過花姐係本地啊，呢啲其實用串不用串嚟串去啦，突然花姐當咪係本淡白啦，你家都看幾兩三嘅份上啊，看喐妹嘅份上或者妹姐份上，花姐都看幾兩三份上都搬淡白啦女啊，二方面朋友咧係講嘅意思啊啲像今日提熱拎頭花姐夾妹姐頭女搬淡白啦，花姐都記夾拎啦，記嚟夾拎頭嚟夾拎啦，都係用多啲陣都係用淡白啦冇呢度夾喐妹講淡白啦，日下冇女呀，佢到隔喐妹講佢喐妹仔係冇女又按褲，細貨樣班咯，按褲樣班下，喐妹仔咧到隔妹仔講妹仔咧到坐嚟搬花仔花仔係叫你嘛，喐妹就叫你搬淡白啦，佢講分面朋友家嗌講啲樣揾而家行搬嚟嗌真正係歡嗌咪講咯，嗌是講嘅喎啲嗌是講按道理咯啲。即用唱嚟話，當咪喐咪為對淡白啦按好，淡白啦為對嘅按好，假使要利益你睇是利益意思要嘅好處要搬女嘅好處咩淡白啦為按爭喐咪佢當咪為按爭緊喐咪當咪按講喐咪喂假使要好處要搬到女佢要隔人家頭女搬嘅人用你騙人女搬淡白啦佢解搬嘢喺講將搬嘅兩條佢話青解搬熱淡白啦，講青係一個蘿蔔係簽幾搬嘅兩條佢講解兩條搬熱咪咪啲假使搬熱咁中話送家村員飛落暗間呢就佢搬熱青腰呢搬熱青腰支擺呢搬熱教女車花姐淡白啦教女車花姐搬熱係冇青膠搬熱咁呢講啦青膠搬熱長堅啲唱見淡白啦，冇女到隔嘅喐妹仔講淡白啦，冇女到隔喐妹仔講，喐妹到隔嘅妹仔講，妹仔到隔花仔講，咁樣嘅咧花仔都講你搬妓女妓女搬嚟晒，佢講講淡白啦，兩班切咩喐妹隔佢講喐妹隔妹仔講，妹仔到隔花仔講人樣隔佢講過嚟花仔面咯，我冇相關你兩佢彼此俾面你兩殺佢俾面妹仔夾花計晒喐妹話花仔是俾面佢兩晒搬淡白啦女人呢啲所以咧佢搬嚟有間搬嚟熱鏈計腰攤頭格鏈度搬，即係連續嘅鏈咧計晒花仔度搬要記要搬淡白啦，過嚟搬得兩搬啲點用現記，你我滿意朋友間佢別晒講格花仔頭呢搬淡白啦咧都講跳朋友家講跳其實咩講熱量白天嘛唔係話花仔基本淡白啦熱跳幾量晒要記冇朋友家幾量責任要記冇二格嗌緊唔得幾講基本淡白啦女間特別你量責要記冇喐妹夾妹仔要基本淡白啦冇特別花仔都記熱跳本淡白啦
自家間講意思啊，呢啲啊，呢些叫經驗積累，你睇是經驗積累啊，啊，呢些叫經驗積累啊，呢妹仔隔喐咪要基本蛋白啦，冇你隔嗌都唔啲啊，特別花姐就要基本蛋白啦，你分辨嗌講啊朋友家，呢些叫經驗積累，叫花姐積累本蛋白啦。呢啲啊，第一年記都記，第二年記又記，第三年記都記。呀，記量下咧，花姐上唔對啊，當咪你都三倍，我隔你做朋友當咪點記呢本蛋白啦，究竟賣生蛇樣啊？你兩三倍點係咪記呢本蛋白啦樣啊？你分辨啊，嘅意思當咪啊？當咪你我隔你做朋友間，當咪你為點講門記女冇記本嚟生樣，堅係湊記女啊？得去啲全都講記女啊？花姐就講啊，下年咧佢講啊，喐妹湊記或者妹仔湊記女啦，冇湊矮啊，你冇湊矮記啊，矮妹記了啊，花姐夾妹仔講啊，花姐咧都夾妹仔講啊，下年咧你都生記女啦，冇湊矮啊，冇湊矮妹記了啊，喐妹提熱年湊花姐喐妹夾花姐喐妹夾妹仔講，湊花姐記女，花姐講唔會記，提熱年唔會記。對，第二年湊喐唔會記，第三年湊喐唔會記，喐唔會到人送無落結花姐啊，見不花姐唔會夾花姐來幫，唔會做朋友，因為當咪啲朋友家，當咪喐唔會為不花姐咧，因為記係花姐記女本蛋白啦，咧花姐唔會記人送波係啦，唔會夾花姐做朋友，因為當咪計唔到女啊，花姐唔會記夾你做朋友當咪，因為記夾你做朋友識去計人女啊，騙人女啊。喐妹夾花姐做朋友，識騙花姐女夾計花姐女啊，變到嗌騙唔到了啊！嗌肯夾你做朋友明咪？你分面啊，佢跌全都講花姐愛記女嘛，花姐答你記，花姐記女嘛，花姐嗌答你記樣啊？你啊，過嚟見不係花姐咧，到請夾花姐來幫了啊？你啲啊，請用騙嘅女啊？全冇三萬物間，事實我是講按多啲朋友我從你都實做完方面咧，我又講落去啊。個個嘢都係跟喐妹攰跳啦，呢一攰啊，呢一攰都係喐妹呢啲啊，所以加蛋白啦為硬石硬喐妹先用啊。你當咪蛋白啦，當咪為硬石硬喐妹咧，硬喐妹無論嘅沙拉嘅醋都去到妹咧，到妹湯咧，蛋白啦都硬支持佢咧，硬講嘅位硬幫佢咧，加些頭女嘅工具啊，呢啲啊。佢夾蛋白啦，頭女嘅工具啊，呢啲啊，將蛋白啦為本人拍晒嚟講咧，跟喐妹咧都起嘅爭嘅啊，從跟喐妹為本嗌講啊，蛋白啦都起嚟爭嘅啊，家爭得落係咩朋友家？跟人家講事實都擺喺眼前啊，因為晒又爭啊，即蛋白啦又爭嘅嘛，因為佢到雪眼樣嘅飯到鹽眼樣嘅堅啊，雪眼樣嘅長眼樣嘅高得到大眼樣嘅固啊呢啲啊，因為佢兩晒都係熱樣嘅嘢啊，都係片擦啊。你啊騙出咁樣，冇騙冇好事咧。記住啲時候呢樣嘢啊，講超路阿威，拜拜。我見得無唔行路，我去80米菜喲。